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道，當時大家都俾天主所做嘅奇事震驚到，耶穌就同門徒咁講：你哋要記住我講嘅呢句話，人子將會俾人交付出去。但佢哋唔明白呢句話，因為呢句話都被隱藏起嚟，唔好俾佢哋明白。門徒又唔敢問佢呢句話係咩嘢意思。各位小朋友同大朋友，喺日常生活裏面，有時候我哋會遇到好難明白嘅事情，有啲道理聽落去好抽象，好似耶穌講呢句話，人子要俾交付出去，門徒都唔明白，亦唔敢問。其實信仰好多時都係咁，我哋未必聽一次就明白全部道理同意義，有時候天主會慢慢咁喺我哋心裏面啟示真理。但耶穌要門徒記住佢嘅話，表示呢啲話有重要性，用心記住。即使話今日我哋未能完全明白嘅道理同意義，都要將佢嘅話放喺心裏面，成日反省，求佢賜智慧俾我哋，等佢一步一步咁幫我哋去理解。所以我哋唔好因為暫時唔明白就放棄追求真理，相反要帶住謙卑同信靠去求主嘅光照。親愛嘅主耶穌，多謝你提醒我哋你嘅說話嘅重要性。今日我哋可能仲未完全睇清楚你嘅道路，求你賜我哋智慧同勇氣，幫我哋慢慢咁明白你嘅心意。當我哋面對疑惑或者困難嘅時候，求你臨在，帶我哋走喺光明之中。阿們。